我哋4年幾前呢，就嚟到去做呢個 ICT 業務。咁好老實講，公司呢係由零到今日，我夠膽講，我哋係由一粒小種子就變成咗一個公司未來一個重要嘅業績嘅引擎。呢一件事冇咗一班我哋嘅管理團隊呢嘅支持呢，其實冇可能，因為你哋肯俾我哋呢班傻佬傻仔去走去試呢一個業務，證明你哋係有眼光。Ureda-san， 你嘅默默支持，你嘅 Ureda-san your support is very much to me。另一樣嘢就係 Vincent 係一個好嘅導師，去教我點樣同 KMI 玩 KMI 嘅遊戲。Resi 啦，佢都係默默支持我嘅，佢亦都係無私咁樣去幫我，佢亦都可以喺 technical 幫到手。咁啊 Raymond 呢，就你最有眼光啦，因為呢，你委派咗一個好有能力嘅同事去幫我手，呢個叫 Katrina。咁啊，真係多謝你。咁你今日呢帶咗一個朋友過嚟參加我哋今日嘅晚宴喎。哦，呢個好緊要，呢個就係代表咗我哋 ICT 喺過去咁耐，亦都並非係我哋自己嘅一個成就，係好多 partner 幫我哋嘅成就。所以我特登挑選咗一個喺 Lenovo 裏邊嘅 top sales， 佢叫 Crystal， 佢係幫我哋有好多唔同嘅生意，係借用佢去見客嘅能力，去幫我哋贏到好多唔同嘅生意。我想喺呢度衷心多謝同我奮鬥咁耐嘅一班同事。呢班同事包括係阿司徒跟咗我，今日我頭先喺度講，佢係幫咗我手19年。阿 Connie、阿 Van、Terry， 我希望你哋喺 KM 係揾到你哋自己一片天，我係好感動嘅，因為呢班同事係真係幫咗我好多。我講嘅咁多，多謝大家。